幾多啊？唔會輕到超標喎，好難㗎呢包埋電，如果輕過90嘅話，架車真係好勁㗎，真係支架嚟㗎喎。王子復仇號啊！阿租㗎，阿租去邊啊？王子復仇號。阿周喺度啊！阿租喺度，阿租喺度啦。真係咁多。真係㗎！一陣間揾翻個扣咯。我係就咁擺落去。唔知道一定收埋啲。死啦！我要出去食支煙冷靜一下。哇！咩事個味咁高嘅？壞咗。壞咗啊！冇電啦係嘛？負嘅，屌啊媽廢啊！好似話你今晚食乜撚嘢啊？好撚肚餓啊！好啊好。睇嗰條片，睇佢條片咗勁撚多粗口。玩套下股。依家啲會好撚勁㗎嘛。我咁撚都得。你仲翻咩樣都冇睇啦，油罐啊，噴油嗰啲啊。都講開關。總有一架。你得啦，多好難㗎嗰個。冇機會嘅實體。我要玩呢個。小便緊上嚟啊！後面叫得死逼啊！佢跟小便啊！定公益上會有咩啊？係咪真係咁冇用？話吹風吹到有飛，風吹到有眼。你而家播爭啲唔使咁大條啦，冇㗎啦我。有用啩咩？你冇用咩？你之前我有用啊！我覺得 OK 喎。下載嚟啊！其實真係爭啲㗎喎。哦，影相。真係佢唔上。又搖又摁起交，四條入西眼。好撚搞笑！哇！兩架車嗰啲點抽啊？抽兩張啊！好撚搞笑！通未？點解拍埋一齊㗎？有冇分咩㗎？記得啊？咩啊？何撚奇分啊？應該唔會完。我會加嘅啦。點解？我要黃晶，我要黃晶啊！好嘢啦！而家同三個收幾張啊？好啊！兩張哇！咁勝啊！細個黃晶少少。我3張嘅，又洗牌啊你！係啊，嗰個攝影師嚟㗎嘛，收晒啦！上嗰啲鋪翻上去啊，等你收晒。諗下先啊！好嚟，葵扇煙邊個葵扇煙啊？我未抽啊！你未抽咩？我未喎，我都抽咗未啊？喺度。食撚住我未抽喎。係種子正。懂你老味。唔係啊，21個啊嘛。你老味。有人抽多我張喎。我兩架車兩張。我抽咗未啊？兩張嘛，兩張。我一張咋。一張啫喎。可唔可以再整個啊？阿老仔。VS。整個。喂，陣間你哋有冇人要買 F1 啊？你好同我講。算啦，俾翻啲牌我。OK。OK。快啲啦，唔該。好力啊！吹㗎。有啊呢邊啊，都唔識分。即係你估差唔多。多位由於咧頭先多咗一個咧，所以而家呢個又抽咗。手得葵扇煙嗰個要直上第2彎。喂，sorry，唔好意思。再抽過，哇！唔該，咩咁㗎？你再抽過。但係唔緊要啦，唔係威脅嚟嘅，屌！係咯，贏得緊要咩？嗱，你啲贏得咗你仆街。我冇辦法啦，我要俾我街啊，坊。記得你俾翻牌先。咁啊，同葵扇2邊個啊？我嘅 F1 啦，我話我嘅 FM 上啦。
唔係，總之你有幾多課？第一課。第一課上。你要學下。咩先攞啊？男學者都睇第一課係 OK 咯。呢個要拿。買車嘅呢邊寫名。呢啲一般。葵先至邊個係啊？唔該。係得 OK。有冇話聽聞乜嘢？寫咩名啫？葵先有冇啊？大子啊！喂買啊！我有零件我嘅。大姐，我大子啊！大啲啊！大屌啊！呢個大葵先至啊！